單一單咁樣買啊，契哥，阿景惠蓮啊，嗰度啊，喺嗰度先有啊，嗰邊啊，曾成佬床頭用咗未？哎呀，你真係開玩笑㗎！你話曾成佬有冇放喺床頭用啊？啊？你問呢啲咪真係，唉，你啊真係，我真係俾你激暈咗我啦，真係。啊！呢個係官方補貼價嘅，佢今晚咧佢就真係好抵買個。我聽日咧我就唔上呢個噶啦。你哋有需要嘅咧，你就拍呢個紙巾，真係好靚個。潔柔係大品牌嚟噶，你睇我播咗咁多張木油，我好少上去嗰啲滴得嘅嘢個。佢今晚活動價，我係同你哋吹吹水，上呢個紙巾組做人氣嘅。其實呢個紙巾咧，佢係冇嗰啲乜嘢個，我係賺一個人氣嘅咋。嗱，睇得嘛？1.9有2包個，你拍到咧，你就賺到嘅。佢官方補貼嘅，你哋去商超嗰度咧冇咁優惠個，真係冇個。你陰公，你1.9你一包啊，1.9你一包啊，1.9有2包啊，2包吓，1.9毫9你有2包嘅，你拍到你就賺到。對，你拍到你係賺到個，一人可以買3次。阿景惠蓮，我落咗播，我就教你吓，我落咗播我就話俾你聽，落咗播我話俾你聽。一人可以落3次，你一次一次咁樣買嘛，一單一單咁樣買。因為佢活動價咧，佢就係活動價咧，佢係想人人都有份嘅，佢就咁嘅，所以佢有限制，一人可以拍3次，哦，知嘛？可以濕水噶，真係可以濕水噶。你哋喺我直播間買過咁多嘢，我有冇水你啊？我唔會水你個。1.9毫9有2包，有2包可以濕水噶。嗱，我呢個濕俾你睇。呢個本身我都已經濕咗噶啦，而家佢又乾咗啦。阿肇慶嘅靚仔啊，肇慶嘅靚仔，嗱，我濕水俾你哋睇睇。呢個紙巾好使噶，我屋企細蚊仔升。我同你講，我經常都攞出去當濕巾俾我細蚊仔用噶。因為我細蚊仔，我次次帶佢出去搭地鐵咧，到處嚟到處屙噶。我細蚊仔啊，我帶住呢個當濕巾帶佢出去用噶。嗱。可以濕水嘅，你蚊糧紙唔會水你嘅，你放心吓。佢都有雲險險個，你放心，你蚊糧紙都有雲險險個。我今晚係做個活動價個，嗱，睇得嘛？嗱，1.9毫9，你收到有2包個，你一單可以拍1次，你一次咧就拍一單，一次拍一單，你可以拍3次嘛？你可以拍3次，第4次咧，你就要叫你屋企人嚟拍啦。你想拍多咧，你分享噶嘛？你可以分享俾你屋企人買啊嘛。佢可以濕水個，嗱，因為我本身呢2包嘢都放喺我電動車呢度嘅。啱先個嘅靚仔佢問我有冇抽紙，我上個抽紙，我話今晚我上個抽紙俾你哋嗬。係咪悠悠係咪啊？可以濕水用噶呢個。你拍到咧，你賺到。2券購買1.9毫9，你到手有2包，一包就一包咧，佢就100抽吓，一包100抽嘅。你喺出邊咧邊度有咁平啊？冇咁平嘅。你喺出邊最少一包要2蚊雞個，呢個潔柔大品牌嚟個，官方補貼。你一單一單咁樣買，你可以拍3次。如果你想拍多嘅咧，你叫你屋企人買，知嘛？阿肇慶嘅靚仔係咪？肇慶嘅靚仔，食宵夜未㗎？你哋食宵夜未㗎？分日用夜用嘅咩？悠悠話你放喺床頭都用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哋放床頭用㗎，順手可以攞到嚟用㗎咯。順手攞嚟用㗎。你攞嚟抹嘴又得，抹乜嘢都得，抹乜嘢抹屎忽就得。抽紙你中意。